完之後玩到5點啦，咁跟住就去行過去咯。呢度出翻嚟呢度，跟住一路直行，你就見到嗰個太古城啦。你行入去就應該知點行。俾定個卡你先。係喎，都彈咗好耐啦。嚇？佢逆線喎。點解？咁難得揾到個咁舒服嘅地方，不如再喺度揾多陣先啦。有啦，我哋要食遊樂場啦。係咪覺得呢個提議唔錯咧？咁都得？咁都得？佢逆線喎佢。你功課點啊？唔使驚喎，選下有玩嘅地方。佢真係傻咗喎。有冇人影相？佢係咁意起下啦，好嘢啊！果然係多啦，起碼。佢仲要繼續行喎，即係俾我就掉頭啦，佢仲要繼續行。有人影相。真係黐線嘅。點解俾鏡罩住？好啊，我哋唔啱。我哋開唔似咩？細佬上去上咧。因為佢中意調翻轉嘅，佢仲要繼續行，真係神奇。喂，點啊？玩唔玩㗎？冇乜時間玩㗎啦。